呢個男士，你有冇體味㗎？冇啊，我冇睇。係啊，有啲人咧好鬼大陣味，嗰啲死人咧臭狐味啊，溫到你死啊！我坐的士嗰陣啊，聞到呢個微珠江啊，幾大陣味啊！或者口氣有問題啊，口氣好大陣啊，食開大蒜啊嗰啲嘢，有陣時啲嘢都好抗拒喎。冇。我撩啲牙先嚟其實咧，我又話口臭，我有去睇啲內科啊，睇嗰啲腸胃科我都睇過。我之前話老婆話我口臭，跟住我又去醫院睇，醫院話冇咩問題啊，冇咩問題。其實唔係咁樣㗎，其實咧都有個小巧妙嘅。咩巧妙啊？本身你哋都係老夫老妻啦。其實而家佢對你咁抗拒，肯定係有啲原因嘅。咩原因啊？除咗心理上某啲原因之外，其實你其他都可以考慮一下，你可以用一啲特殊嘅嘢嘅。所以特殊嘅嘢咧，肯定係要喺佢精神。唔係，首先係咁樣，因為佢都埋唔到身，你點樣震佢咧？咁咪就係佢都要。咁你唔好話嗰啲嘢震鳩踢佢啊嘛！埋到身係另外一回事。唔係，你聽我講埋先，因為好簡單嘅，其實就係啲生活情趣。舉個例子，你哋會唔會話，譬如話喺屋企食飯，你間分房瞓㗎啦嘛？但係你會唔會話食飯食晚飯嘅時候，食宵夜嘅時候，飲啲紅 wife 咧，或者飲啲 beer 咧？佢從來唔掂呢啲嘢嘅，大家佢從來唔掂呢啲嘢。從來唔掂呢啲嘢，即係佢冇呢方面嘅情趣係咪啊？佢唔中意飲呢啲嘢。冇。平時有冇啲咩所謂咩情緒價值俾到你老婆？冇，一啲情緒價值都冇。唔係啊，其實我反而覺得咧，我講你俾你老婆啊。我經常飲㗎。咩儀式感啊嗰啲，咁咯。係咯，好似話今日聖誕節啦，咁樣你煮個西餐俾佢，或者係咯點下蠟燭，送份小禮物咁樣。餐嘅唔想煮啊。係啊，其實我覺得最後嗰咪，我覺得佢講得冇錯。其實好多嘢都會有啲原因嘅，當然唔係一定指你係出軌啊或者咩嘢。好似我對我老公咁，其實我覺得我係有啲生理性嘅。咁你可以其實咧，有時女仔有啲壓力㗎，唔一定係出軌先會有呢個情況。係啊，我係絕對唔會，因為我自己知道自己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妹妹，咁你如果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哋如果你唔俾你老公搞嘅結局咧，就係咁樣㗎咯喎。就所以我唔會抗拒，我知道男人係需要嘅，我唔會抗拒。所以你睇下報紙嘅時候，你可以一邊睇報紙，你一邊咁咪咯，嗱，你自己講得啱啦，係嘛？你啱住味，你可以咁㗎嘛？你自己講得啱啦，即係假如你唔係好想都好，即係等於你又唔會話唔俾佢啊嘛，係嘛？變得唔同咗啦。咁佢要咁咪幾句咯。係冇錯，佢做大佬，係啊，即係你最起碼俾佢啊嘛。我睇住報紙，你咪出聲先。根本就你咪死出聲。我問你，你到底有冇過？我過㗎。你揀嘅係咪？係啊。我做假都有個做假㗎，係咪咁講啊？嗱，我最為難。嗱，小姐生活就係咁樣嚟㗎啦。嗱，頭先叫過你。我從來都冇聽佢 A 過真係。佢根本佢離開你喺度，你都做得出嚟嘅，你陰公嘅你。離開你喺度，你咪炒就原因咯，最自己啲細節問題再連一輪。其實係好多細節問題嘅。如果係咪咁講啊？我講唔晒嘅，因為真係會有啲原因嘅。我就講我自己問題啦。我問你啊，你假叫佢冇話鳩柒你啊？佢知個屁咩，小賢姐姐。係啊，你滿足到就得㗎啦，係咪？你而家好揾晒嗰啲嘢，你真係太痛苦啦！原來你咁虛假嘅呢個女人，多啲付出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冇一埋牙啦。我成日都話，頭先我講緊按摩呢樣嘢咧，只係幫佢鬆弛下。講真啦，付出用啲力付出下，其實老婆會感覺到嘅。誒，感覺到俾你㗎，你睇下佢俾唔俾你先咯。你根本上佢都避開咗你喺度啦，好唔好？所以咪係咯，你唔好有諗住呢樣嘢先，你幫佢多啲付出多少少頭先下邊嗰位哥哥仔都啱噶。喂，燭光晚餐啊！整杯紅酒，佢唔飲紅酒嘅都氣氛，氣氛都搭夠啊！你有冇情緒價值俾你啊？你老公冇㗎，冇乜情緒。即係你價咁睇報紙，其實就係咁樣咯。如果你冇乜情緒價值俾到佢，關鍵就係要個氛圍。要個氛圍，因為你本身埋唔到身嘅，你只能計氛圍。係嘛？有啲嘢，譬如話係你兩公婆先可以做嘅。我今朝煮早餐啊！哦，你番薯味佢一行出門口，即係我煮早餐蒸嗰啲番薯啊嘛，然後咧佢一出咗，即係佢醒咗出咗嚟之後，佢話：唉，成屋都係番薯味，臭到不得了。哎呀，本來我心情好好嘅，你講個聲，我今朝出去上班，我就一啲心情都冇。咁你可以咁講噶嘛？你話已經討厭你喺度㗎啦，已經。哎呀，生魚飛，你可以話老婆，你中意食乜嘢，我第日幫你買過啊咁啊嘛。然後咧煮飯，我成日煮飯噶嘛，佢唔煮飯噶嘛，我煮飯咧，佢話成日都煮我中意食嘅。然後咧佢唔中意食咗好啊，佢仲帶埋啲細路仔，佢話唔好食嘅，跟住點外賣。點肯德基啊，或者係點出邊嗰啲咩嚟食？
呢位哥哥仔咧係一個好直嘅人嚟嘅，真係好直嘅人嚟嘅。連唔到你啊，豪謙，你個號。仲有一個啊，即係成日啲即係週末翻嚟哦，啲細路仔翻嚟之後咧就點嗰啲什麼臭豆腐啊，什麼燒烤啊、奶茶啊嗰啲。連唔到你啊，豪謙，做乜鬼啊你？佢反正佢每個週末都係點嗰啲嘢翻嚟俾啲細路仔喺度食嘅，但係到9點幾啊10點幾。哥哥，我同你講一個問題啊。咩啊？哥哥，你老婆有冇信仰問題㗎？啊？冇。真冇定假冇？你知唔知㗎？應該冇。你唔好講應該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有2個朋友，佢老婆都係有信仰問題嘅，其中有一個咧就已經係直頭係抗拒嘅，因為佢個信仰係抗拒嘅。有一個咧只係初一15嘅啫，所以我上嚟就想問你，最好了解清楚你老婆有冇信仰問題。你明唔明我個意思啊？一唔覺得太大。信仰佢都唔使食嗰個炸雞翼啊，炸乜嘢啦，倒數第一咪。唔係啊，唔係啊。唔係喎，佢講嘅信仰係話初一15唔可以做嗰樣嘢喎。佢講。唔係有兩個嗱，小月，唔係等我講。嗱，我有2個，一個個老婆就係初一15都可以，另外一個係1年365日都唔得，因為佢有信仰問題。你嗰啲已經絕晒經㗎啦，阿田素生你啲朋友。㗎，小月，人哋已經20年齋啦，佢都叫個老公出去，佢唔理㗎。因為佢講明咗我有個信仰問題喺度，所以我上嚟同阿哥哥，你最好同你老婆溝通，睇下係咪有信仰問題。哥哥，如果佢有信仰問題，佢冇可能自己住埋一齊都唔會表現出嚟噶嘛。係啊，最好溝通下咯。我覺得即係我個人講啊。倒數第一咪係咪豪謙啊？佢有信仰問題，佢都唔會自己收埋埋啦，表現出嚟啦，住埋一齊嘅喎。唔係啊，第一咪啦。我講聲嗱，小遠，因為佢係生完小朋友先至有信仰問題。我2個朋友，各2個街坊都係生完小朋友，突然之間佢有信仰問題啊！我唔知點解嘅，佢真係咁㗎。好正常人咁㗎，佢冇事嘅就係信仰問題啫嘛，冇嘢㗎。我好認同你阿寶啊，係嫌棄唔愛了啊！嗱，啱先呢個姐姐咧，佢就算佢冇嗨啦，佢唔嗨，佢都夠膽喺佢老公面前一聲嘅假但係佢連都唔辣都唔俾你辣，咁你就死啦！倒數第一咪豪謙你講嘅。小遠，我就再翻去同佢老婆傾下，係咪有信仰問題就呢樣啫。啊！咁你傾咗，你有信仰問題，我唔俾你屌啊！咁你點啊？我又想屌啊！咁你點啊？咁哥哥，而家你其實哥哥都有心裏邊已經有答案係要分㗎啦，分咗咪佢上嚟講乜嘢？又分咪分咯，你覺得你唔得嘅，我唔做和尚，我要分你咪分咯。咁你仲上嚟問下小圓，小圓識條鐵啊？小圓係大姐仔嚟嘅，識㗎。你要叫小圓教你知。即係究竟自己錯誤咪還係對佢上嚟問小圓㗎嘛？冇啊，其實你啱嘅，哥哥隨緣走得㗎啦，你係唔捨得㗎啫。倒數第一咪豪謙你講嘢。佢平時同佢老婆生活嗰啲習慣啊，佢老婆都已經有啲討厭佢啦。做一個女人，生活習慣一討厭咧，就唔會有嗰種想法。係啊，直接我頭先已經講咗好多次，係佢已經討厭緊你喺度啦嘛。煮嘢都討厭啊！呢個女人根本都唔愛你。挑呢度毛病，咪仲有咩手得出嚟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我愛你啊，你個屎倉啊有屎溝嚟，我都幫你掹埋啊！冇錯啦，啱啊，啱啊，我一個人就係咁嘅。但係嗰個如果你人哋話打呼嚕啊，即係如果佢聽唔到佢把聲，佢都瞓唔着啊。呢啲係生理性嘅討厭。爭鳩出你，哥哥都係嗰句，如果你做咗呢啲嘢，佢都係唔中意你嘅話，你唔好分得咁簡單喎，你係都要揾出個原因出嚟喎。如果我係你，都要揾個原因出嚟。直接同佢傾咯，問下佢咯。咁佢唔講嘅，咁你硬要都冇辦法㗎。呢個咖啡師可以咁樣㗎，可以咁樣㗎。你唔講冇問題，你都佢唔會同你講嘅。但係你有必要，你譬如話你跟下佢尾，睇下佢識啲咩人，因為呢啲普遍80%以上係有啲咩所謂嘅難閨蜜。喺度同佢，譬如話你中意食嘅係啲正常嘅中餐，但係佢又中意食啲煎炸嘢啊嗰啲嘢，即係大家個概念都唔一樣啦。而家我啲嘢一定要揾出嚟，唔揾出嚟嘅話，而家我同你講啊，我有事啊，我落咪先。因為即係方案佢自己都用過㗎啦，而家佢已經去到係會有人走頭喺度㗎啦，已經係咪各方面啲嘢都傾好咗㗎啦，基本上係盡頭㗎啦。喂，蘇家姐，係啊，你講好曬，各方面都講好曬，已經即係基本上係各行各路喺度啦。其實我覺得佢而家係幾係單喎。講啊幾年啦，你知唔知你太太咧？你明？你知唔知你太太咧最緊張係啲乜嘢啊？啲細路仔咯。啲細路仔，你對啲細路仔好唔好啊？佢但係對啲細路仔啲學習，佢又唔重視個成日即係個細路仔要手機嘅買手機，成日又要翻嚟咧就俾個平板佢哋玩遊戲。咁你係咪成日鬧佢啲仔女啊？嗱，呢個我唔中意咁樣噶嘛，我就話冇俾佢玩啦，等佢會影響佢學習啊之類啲嘢。
誒，我同你講，你明先生，你呢，嗱，你聽我講，就呢明先生，你呢方面你就要改下啦，你明嘛？你呢方面就要改下，就係你老婆討厭咗你，你老婆就係討厭你撈叨佢，明嘛？我2年我都唔出聲㗎，佢中意點就點樣㗎。你2年啊嘛，但係你3年前，你之前唔係啊嘛。好似今年6、7月份咁嗬，5、6月份個大女考高考即係中考，佢連中考揀學校啊，去睇學校嗰啲嘢，佢都唔參與喎。佢話佢唔識，佢唔參與。佢話佢話我唔理。咁你太太係有啲問題。兩個細路仔開家長會啊！呢幾年開家長會。喂，小遠啊，係啊，做乜啊？我小河水。咁你太太係有啲問題啊？我最有發言權嘅。你有咩發言權啊？你有？兩個喺小學嗰時講。呢個係證明你老婆係唔愛你，因為我最有發言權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又以為我匿名嘅先。你講啦。因為我嫁第一個老公，我唔愛佢，係非常之抗拒喺床上就打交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唔勒忍啊！你摸我都憎你啊！啱先嗰個咧，佢冷淡，但係佢肯要俾佢老公摸㗎，而且佢肯㗎，肯俾佢肥㗎，人哋肥都唔肯俾你肥啊！呢啲都係其次啊！你唔肯溝通已經係好大件事。冇，你唔愛唔使講啦，小婉係唔愛。以後一定係目標先至係唔會溝通㗎嘛。咩都好中意嘅，係唔愛唔使講啦。我落翻去，我以為我匿名嘅。老鼠仔咪，佢已經冇晒感覺啦，對你。老鼠仔咪，係。你本身你自己你不嬲咁多年，唔好講啦，離婚都冇用噶啦。你阿小婉係唔愛。本身咁多年嚟咧，你哋嘅相處咧，係咪一開始結婚嗰陣時咁已經係咁樣相處噶啦？一開始結婚嗰時咧，我就覺得佢冷淡咧，佢個人唔出聲，成日都唔出聲咁嘅，比較文靜咯，即係文靜嗰種嘅。但係佢唔會表達自己中意與唔中意嘅。係冇錯。佢呢個人要估嘅。好辛苦啊！點解做人咁辛苦嘅啫？成日喺度咁諗嚟諗去，倒數第一咪。咪係咯。佢又唔學習，又唔提升自己嘅，又唔去揾人哋傾偈嘅。佢都唔怕悶。唔怕悶嘅，佢真係好悶嗰種。三觀唔一致，追求嘅東西唔一樣，同埋咧，佢俾唔到你想要嘅嘢，你亦都俾唔到佢想要嘅嘢，就係咁樣。呢個受衰。好似話齋，我哋年紀而家，我同我老公都唔需要搞呢啲嘢，但係我哋好開心噶，我哋係會瞓覺拖手仔噶。中意嘅人咧，佢會好勒癮噶嘛，佢會成日咧對你想入非非，你對佢想入非非，然之後我哋成日會諗住我哋點樣去磨合埋一齊咧，咁樣噶嘛，卡鐵咧同埋卡窿咧要揼釘噶嘛。我哋拖住手仔瞓覺已經好開心噶啦。你已經係啦。同佢講嗰兩句嘢都開心啦，冇話拖個手仔，唔需要拖手仔。唔需要多好啦，叔，你節哀啦。都係我去醫院睇病啊，佢都喺度鬧死我話咁驚死啊，咁怕死。冇啦，係咁散夥啦，冇得講。冇啦，叔啊。一路順風啊！如果你肯一個好男人嚟，如果你肯做方丈嘅，我哋就繼續；唔肯做方丈嘅，我就只能夠咧勸你還俗啦。施主，就算佢想去做方丈都好啦，咁樣嘅生活其實好辛苦嘅。我唔想做方丈啊。唔係啊，我如果做方丈，我你40歲。你已經係屋企人嚟噶啦嘛，你可以做西門嘅，你先至40幾歲咋，明唔明啊？施主啊，係咁啦，局散係咁先啦，再見啦，不如整首歌俾你聽聽嚟，施主，好啊，定係我唱俾你聽啊？沒有心別再拖，好心一早放開我，從頭努力也坎坷，通通都要好過。死啦，唔記得點唱先。來年歲月那麼多，為繼續而繼續。唔記得啦，我都。點唱啊？小玲姐咧，做乜嘢啊？呢個小帥，你今晚好靚啊！係啊，多謝晒你啊！我都覺得我自己好靚啊！你連身嚟做乜柒？就想同你講聲咯，即係得杯落咯。耶！你都幾靚噶，不如開個蓋嚟見下。啊？你今日